地域地域地域地地域地域，盡情地域，地域失控。真係喎，地域失控喎。離譜佢見到的佢見到兄弟就要手印㗎啦，所以離佢係失譜控㗎。的地域世人永不懂。哇，都離譜下喎咁。地域太多。喂，唔好煩我而你家。真係好。可接受別稀罕地域。喂，頂你個肺！仲有兩個隨機襟章喎，攞唔攞啊？咁耐又唔係忍啊！有一個重複你就贏咗值㗎咯。得等待，值得等待地域，值得等待。有一個重複你就贏咗㗎咯喎。但我想攞神任何一個重複都贏喎。地域啊，值得地域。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嗱，係咪先？我方三費英雄嗱方被揮張所有單位。我同你講，極速贏，喂，講第一個啦。我同你講，贏硬㗎喎，有一個重複就贏㗎咯。我同你講，我而家0分，我唔驚，日 synergy 啊，有一個重複就贏㗎。不撚嘢嚟嘅，屌你老味！你可唔可以買隻？喂，唔係下面咪有任務做咯，喂。我想睇下 Demacia 11。邊個有冇啊？咁咪有任務做咯。哇！你嗰兩個咩嚟㗎？可以做任務啦。而家做邊個潘朵拉我啊？你唔講我仲要玩緊 S13嘅拼裝啊！攞咗個咩啊？有冇我屌。嗨落去 Demacia 度啊？嗰個叫咩啊？有冇嗨落去 Demacia？等多陣乜要嗨啦。落去呢個仲要乜要嗨落去咁多次多？我想睇啊！你想睇唔俾你睇喎。係咩啊？為了 Demacia 而做嘅冇嘢，睇完啦。係。波比，Poppy，一定係揀最左。點解我啊？係啊，直接 D 撚咗佢之後有隻巴德，啱唔啱先？地域 perfect，我真心喎，我好真心喎。下定決心，哇！回復地域，地的地域單你竟然係唔身都攞，你竟然係唔攞啊咩添啊？冇錢啊！哇！巴德唔攞咩？冇錢啊！熟睡那攞咗巴德咩？輸咗唔係可以咩咩？拆身啊！唔係喎，做乜嘢啊？我想知咧，佢呢個我唔 D 咧，佢係咪都會計？我方三費英雄及徽章你唔 D 都會計的所有理論上係㗎哦，即係你咁我唔使咁多下㗎。咁係咩啊？咁如果我係4-4你可唔可以嘅話，玩93大陣？咁我下一 round 係咩咯？你要卡多一 round 193啊，乜鳩嘢啊？可唔可以93大陣？你係要卡多一 round 㗎。但係我咁樣咪唔使卡 round 咯？唔係我係啊，都要。你咁樣係唔使卡 round 啊，你啱啊。哇，好撚快啊！你啲嘢。你73大陣，呢個冇可能，呢個幾多 round？呢個夠錢冇可能。你要開咗佢咯，等一個回合咯。係咪弗雷爾卓德係冇彩機會？係啊，冇啊，得7嘅啫。所以到時你有啲 set 咯，有啲但 set 所係以但係愛歐利亞有喎， OK，哦，愛歐利亞有彩機會。識玩了呢隻。唉，屌你老母！同時做有冇有同時賺緊黑市金幣，好似有啲貪。哇！你真係好貪喎，但係你好多錢喎，你將會。係啊。我覺得你會貪到喎，特別係你嗰啲轉唔差，係啊，用到咯，叫做除咗破壞者之外，破壞者 OK 㗎，你試下撳右鍵望下佢個徽章。咩技能傷害啊嘛，會造成33%壓力。地若係啊，多佢係勁抽㗎。用地你想象下逆唱冥情歌 A 兩下開一次技，好乸勁啊！呢個開埋角力都先順便。但到從地域啊，頂我係戇鳩仔。有一個潘多拉咪贏咗咯。唔緊要。能望穿我我而家諗緊，咁咁我去到後邊，我係開高呢個啊，定開高呢個塔爾啊，定係開高？你唔會開高伊克斯塔爾啊！你啱啱頭先 miss 晒所有Nico。哦，都係。你有兩隻 Nico 冇攞到啊！你太過蝕啦！如果你要開高嘅話，
到先。太過蝕啦，所以唔建議你開高。冇辦法，唔夠錢。所以當係前期用住先又好，或者後期照搭3個又好，咩都好。喂，もしもし多反應聲要。地域像全裸。想睇講真，你下年嚟 camp 就有得睇噶啦。哦，通你常哇，唔係啩？你講真， get 錯啲咩？一定係睇睇佢嘅。輸喎， David 唱岩歌啲人攞咩襟章啊？咩啊？David 有兩個，唱全裸阿雷爾唱得咯。地域 Oh my god 唱情歌，地域像情歌係咩嚟㗎？地域唱鹹歌，地域睇鹹片，地域點解佢話睇71%基佬嘅？有啲唔 make sense。17% 又差唔多。 6-7佢計唔到啲轉咯，我估佢嗰個 win chance。我而家俾你睇一個仲誇張嘅嘢。好啊93%照輸啊！一陣俾你睇，一陣俾你睇。我試過97%咯，跟住仲要係冇可能會贏嘅嗰個。我唔知佢想點嗰個。越馬士啊！佛羅里達州啊，by the way，雖然好似唔應該叫你卡佢，但係霍雷爾卓德係要攞 Nico 嘅。地地得168.5，點解嘅？點解要攞 Nico 定係點解咩啊？我啲講法點解要攞 Nico？你試下撳下右鍵喺啲霍雷爾卓德嘅角色嗰度，撳下佢睇下佢招幾。對於啊，係啊，呢一個咧應該凍骨啊好嘅，呢個係負責上凍骨嘅，隔離嗰個咧係受到凍骨嘅話，傷害可以暴擊嘅。咁咧呢個係凍骨嘅，呢個係大概係想凍骨。好大，凍骨真係好凍。所以你兩隻可以攞嘅。不過你而家上唔到住嘅，你應該，除非阿艾希唔玩嘅啫。但係你會冇輸出嘅應該。唔知。我屌你老母！佢哋3打 Master 㗎。但係你想玩啲咩啊？對佢？我想玩地域嘅。好咩喎？好雜喎！你而家我冇 idea。人刀，哇！屌我嗌下，你真係俾我有料。玩咩嚟㗎？啊！發羊刀定係紅 buff 好啲咧？紅 buff 好啲。我哋諗到啲好戇鳩嘅嘢，我覺得你一定追到 Nico 啊！其實如果你要追，你諗下你個比爾跟沃特嗰個可以淨係 copy 佢嘅。啊！佢有轉啊嘛，佢咪 copy 到咯。係喎。我啱啱先諗到呢樣嘢嘅啫，因為正常根本唔會咁做。我以為你真係會揚刀啫。紅 buff 好啲，紅 buff。羊刀可以用嘅人後面唔多，但係我覺得我隻嘢會有啲勁喎。我都講逆命好強，攞呢件裝真係。喂，頂你個肺！你嗰兩個擺喺你但係佢連空2下咧，我就覺得有啲過分。唉，唔緊要啦。誒，加埋我攞一攞先，好重要。又嚟屌！你嗰邊咧？你嗰邊解你就係太大。鍾情，你就係鍾情呢隻嘢嘅啫。喂，講真嘅，有冇講？係嗰個叫咩？有幾真？塞勒斯係呢一季最強嘅單卡，沒有之一。係冇之一，的確係。但我想講佢冇 Demacia 嘅咩喎？咩叫咩啊？係啊，佢冇基本咯，冇 Demacia 嘅基本咯。冇所謂㗎，佢依然都係勁呢個係唔理交力。解，唔係即係我唔係幾理解，因為呢張卡
佢係要 Demacia 解出嚟，但係佢唔係 Demacia，即係你明。佢背景故事係因為佢背景故事俾人韞住啊嘛。係佢背景故事同 Demacia 係有仇嘅。簡單嚟講就你可以咁理冇解。達馬士亞嘅人嚟嘅佢。你冇咗個達馬士亞嗰份音。我買咗。咁又翻印到一招。唔係佢啊佢啊 David 啊。咁其實我可以玩咩啊？我可以點樣 flash 到咧？你可以揾咗隻提勒斯出嚟再諗啦。你可以做啲更加撲街嘅嘢，例如升咗10咧先再諗啊。我覺得你呢度有排話水啊可以。我好真心，我好真心你呢度有排話，我同你講，你勁到癲啊！我想講，我可能會開模擬開4破或者 flash 咯。呢度係 flex 爆喎，呢度明顯係。喂，我要清空後備欄，我想你哋兩個咁樣對我。會點啊？你會唔會我想傻。兩星變1星立帝咧？會唔會？定係點咧？我唔知啊，擺住喺度先，我唔理啊，我唔喐啊。期望見唔到見唔到見唔到。任務係咩啊？我啱啱冇睇到啊嘛。地咗呢個任務嘅，你任務係咩啊？備戰啊？清空備戰4回合。係咯。望下 David。正常應該係先人口貨立帝，嗰隻嘢可以係。你哋好特別。但係我覺得你都仲係畫緊你水。哋我雙經你濟哋我得嗰句啦，破壞者轉係件好勁嘅嘢。你哋呢成日好乸勁㗎。你哋我想玩安妮。佢攞翻舊緊嚟玩我哋。你哋想玩咩安妮？我諗緊玩咩啊？我真係唔知玩咩喎。模擬我又未必玩到，但係呢啲裝總之我可以玩。俾而家喐突就一定揼撚咗佢，等陣。係我就個揼喎。我唔信。係啊，我唔信你等陣會玩。但係我係偏法裝嘅。我你係偏法哋裝，所以我係偏法裝。準備要撳佢停嘅。你冇俾個 one 咧？咩？關撚事啊！你個咩啊？係喎，你個咩啊 Christmas party 有冇嘢要準備啊？冇巴年。有冇個爐啊？咩啊？你等我陣先，等陣先。你打埋機先。唔係咧，因為你真係唔發雷雨出得嚟個滑水先啊！你真係唔瞓覺定你？瞓咗應該會仲攰過冇瞓咯。真的。假的。滑水。上啊！頂你！上啊！射波啊！好撚勁啊！屌你老味啊！呢個亂失咗。黐撚線。冇瞓夠你啦！呢個可以救咩？紅筆發布，再加破壞者。咁其實我玩4破壞者，我係應該玩咩？其實4破壞者真係勁啦。你破壞者唔勁啊？係咯。通常開2嘅啫嘛。2破壞者先。通常開2嘅啫。個轉勁咯係，但係個轉好勁。好嘛，真心個轉係厲害。有冇騎轉嘅牙型勁啊？冇。咁騎轉嗰個係牙叔。係阿叔。不是牙型。之後咧就揼呢個，揼埋呢個，再揼呢個。咗佢咯。揼其實嗱，揼俾依家屋實啦。我覺得可壞者唔使揼，可壞者幾好用。極速先鋒都可以揼噶啦。極速先鋒都可以揼。耶！你200層。但係要你停滑水嗰下即揼咯。因為停滑水嗰下逆命就一定唔會有用啊！逆命冇用嘅話，呢兩件就一定會有用。屌你老母！勁撚屈啊！呢個真係。
喊撚咗我哋。我5連勝。OK，咁我揀唔到球隊。呢個又冇 feel 啊！講真，哦，冇放啦。冇乜喎，你90血有排喎。我4家你要定輸嘅喎。你要掛呢3隻嘢喺度喎。你真係 OK，你 OK 咪得咯。你要掛呢3隻嘢喺度喎，你諗下。阿邊呢2隻嘢喎，你至少掛2隻噶嘛，但係你解唔到隔離嗰2隻喎。你有冇？唉，屌你老味，食屎口兩算。咁我咩？攞埋你食緊乜嘢啊？備戰區冇毒嘅，咩啊？你唔係揀咗任務啦咩？備戰區冇毒嘅。係喎。點解食到 round 嘅？嚇？畢咗，都畢。OK，又係咁。會唔會再貪啲啊？不如你卡左下角，你有隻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位係要貪下噶啦。哇！係你對面嗰個，佢都畫緊水唔嘅，我贏你應該。我都覺得你贏嘅，你隻認命架咁撚痛。哈哈，我睇下哋主你隻認命車翼車後排，我壞者認命，冇隻認命痛到。好撚貪啊！黐線，你以為7比嘅基多特夠貪有啊？破裝添啱啱。 7比基多特唔夠貪。你呢個真係有啲變態。唔係睇你點睇咯，我貪到最後尾嗰刻咯，跟住我啲裝多到冚家拎啊！滴滴滴滴滴滴，好多好多滴滴，滴滴好機。啊！死基佬，黃可澤，幾時你覺得死？你覺得佢攞勁啲定飛斯攞勁啲？想唔瞓覺就死㗎啦。我覺得我覺得飛斯攞勁。我覺得菲斯應該會勁少好少，淫賤啊！畢竟發爹爹真布嚟啊嘛。係。最主要係佢車到後排啊嘛，同直你一齊。發布嚟啊嘛，畢竟嚟啊，車你後排。對面有啲勁喎，但係不過你嗱，車到後排。菲斯，哇！車到後排。飛翻入去。喂，冇喎，冇飛翻入去喎。喂，但係你個逆命車中咗一下之後，嗰個逆命係唔小心車中咗一下之後，佢斜掉佢冇咗喎。鬼嘢嚟㗎！嗱，我有燃燒，我有紅筆燃燒啦，再加暴擊數碼啦。暴龍，早啦，定係而家即刻可以用啊24。數碼暴有啊，龍，你有錢㗎？暴龍，真係咩？唔攞咩啊？唔攞呢你用個。唔到喎，你呢咁個。我攞咩啊？你求其攞隻最右嗰個，然後賣咗佢，然後升個 level 先咯。撳個 level 可以咩喎？可以解到個任務。你未解過任務？解咗啦，24啊嘛。哦，我睇錯咗。應該都可以。啱啱攞呢個好啊，或者係攞個錢啦，你當 cash out 咁咪得咯。喂，我唔係畫，等先，我唔係畫緊水嘅咩？你啱啱攞嗰個真係唔得啊你！我以為打輸，冇嘢。喂，點啊？屌你老母，2星月命當4蚊企用啊嚇！真係喎，點解？首先佢通過3件裝嘅 face 先，哎呀，唔記得攞啲油嚟拉添。你好離譜你呢個畫水，總之唔係通少少啊！問題我唔識，我上到9之後唔識 dash。豬
求其啦，攞貴啲嘅啦。開埋咩先至再諗都未遲啊。唔係啊，佢500我會俾裝我噶嘛，今日係咪又可以嗌埋早餐先瞓？我覺得可以咯。可以食埋添。打唔打單中啊？哇，好有 feel 啊呢個，機會想打，呢好個撚有 feel。真係唔係冇，係一定得嘅，但係你玩唔玩得切咁解啫。我揾件嘢。點解開到嘢嘅？可以破咩啊？征服啊嘛，我哋殺戮嘛，唔係我征點解服。開到嘢？你呢個好 flex 得喎，真係，即係阿 Min 你好滑得喎，其實。你覺得佢贏定我贏啦？我覺得你贏喎，你知點解啊？你知點解啊？你想唔想聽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佢個破壞轉擺咗一個唔應該擺嘅人度咯。咦，佢個佢個破壞破壞轉如果擺落去隻推 Seraphine 士塔拿度都有用啲啊！佢秒咗佢前排，佢前排唔見咗。即係逆命真係離譜啊，大佬！喂，我唔係賣緊水咩，大哥？其實呢只係10S15嘅嘢。哇！呢個你102蚊你想點啊？邊個勁啲？你覺得邊個勁啲？我覺得邊個勁啲啊？我覺得再擺翻紅北會勁啲喎，即係咁講。你可以睇下，既然都係話緊水啫嘛。我真心覺得紅北勁啲喎，因為兩個係可以同疊嘅喎。一個係點燃啊嘛，點燃同動骨係兩樣嘢嚟嘅。哈哈，睇你打唔打贏我先。哇，9% 喎佢寫你，我睇下究竟。所以我飛唔中佢隻海沙，點燃同凍骨嘅我飛中咗佢隻海沙，嘅。喂，但係個傷害好似有啲好似有啲感人喎。燒有啲咁嘅。真係減節。係咪真係發布先反而有料到？定係點燃其實呢哦，件裝即係燃係冇撚用？燒啊！係啊，燃燒重場。 burn your ass 凍骨咧，同埋減風速。減攻速，喂，同埋減哇回魔好似。但係個問題係我揾唔到塞萊斯喎，我合唔合啊？咩叫揾唔到塞勒斯啊？喂，揾唔到加文一個冇上，揾到嘉文又照合啊！唔緊要都可以用住先㗎嘛。用啫嘛，最多即係咁講。小明玩緊啲好新嘅嘢，好人都癲啊！我但係好似真係有啲低傷喎，你認唔認反而變咗好似係。個點燃凍骨係咪唔應該俾佢嘅？如果滑完水嘅話，船長會唔會反而做咩啊？哇！但係又要拆多件出嚟，就有啲痛。誒，竟然係咁。發布，試下。我唔想開住，我其實唔想開住。究竟冇我有呢個加工速喎，頂嗰把個弓。發布都係個重點嚟嘅喎。個發布都係個重點嚟嘅。係咪因為佢有30% 額外傷害係計佢本身嘅傷害？我懷疑佢發布係會再 buff 咗個傷。可能係嗰個30%。誒，你喺邊度嚟㗎？越得意哦，係咪阿菲斯啊！阿菲斯啊嘛？誒，佢定係喂佢攞破壞主有冇 feel 啊？我覺得好有 feel 啊，但係你冇鬼索喎，即係咁講。有咁咪有咯。你話完水未㗎？猜咯，唔理啦，試下咯。冇壞嘅，0分啊嘛而家。呢個俾船長加入，俾船長咯。船長咯，船長加樣，梗係俾船長啦，係咪先？哇，好慢啊！佢開機。正常的，佢開機係慢。你覺得佢開機有幾痛啊？嗱會。啲人咧，哇，好似幾勁喎又。
似幾撚勁喎！破壞者個轉好似真係有啲勁抽喎。等先講你但係我想問嘅另一個問題就係點解逆命？雷之解咗嘅？點解？雷之哇！你其實我覺得係時候輸嘅，輸兩場啊輸2場啫嘛， ，175啊，唔通極哇唔得嘅，哇唔得嘅，其實合理啲嘅輸兩場，我覺得。我好老實講，我唔覺得你而家應該會繼續贏到落去喎。我上10喎。離譜咗啲嘅話，你仲滑緊水喎，其實。係，我仲係滑，我我仲滑緊水啊！係我啱啱個鋪有得揮喎，我啱啱頭先就係滑水滑到最後尾喎。應該滑下，我要輸啦！我知。滑到決賽局嘅喎。嗱咪啱咯，即係你揀得啱咯。你諗下，你殺20個，你睇下呢度你殺到幾多個？2個、3個、3個啫。收咗3隻，啊唔係4隻，我4隻，仲有隻咩嘢就係。啊正常嘅，你攞3個，你3個級出嚟，你一定過載嘅。我係個大把時間轉。又有轉11個咯喎！如果有人玩嘅話，11個喎。好似冇，出邊好似冇大把錢。誒有一交喎，得哦有一交，哦，但係佢冇攞到。佢冇攞到啊！係佢冇攞到。攞咩啊？攞貴啲嘅啦。破壞者呢個，哇！佢好想你玩雷之啊！老實講，定係我轉雷咁樣啊？你可以試下嘅，2星嘛， 2再星攞啫呢隻，咁都要俾啲尊重嘅2星。再攞啫最多。係咯，我都開咗3個地區啊嘛，至少。我隻2星拉先喺後備欄唔知做咩。喂，唔係喎，你而家上咧，你應該啊，死啦！嗰隻叫乜嘢？伊羅嘟啦，伊羅嘟係咪應該俾做智溫咁咧？至少我哋開多個同埋唔係1費先。哇！隻雷之真係好撚廢喎。唔係嘅，傷害唔夠，滑緊水嘅，畢竟嚟到，喂，拜到俾你240蚊咯，下面。係喎，我先。好，你不如換啲錢出嚟玩下。哇！燒掉4場，有400喎，真係咁講。我唔覺得你輸到啊，49啊你。竟然係中揀咩？竟然唔係 cash out。咁啊，我2場就開到我10隻。如果我輸晒嘅話，我贏咗我又唔虧，贏咗穩賺唔虧嘅呢個。係雷之好似 OK，揼裝啦，差唔多要。特別啦。問來啦，啱啦，換錢嘅嘛攞嚟。誒？完全唔知幾時揀出嚟嘅，但係你唔好理。哇！開輪冇加文喎，但係你我應唔應該賣佢咧？屌啊！你揼咗先再諗，再唔係走。哦，過咗啊！點踩啊！哇！我唔理啊！屌你媽，5蚊企全部就上啊！先揼咗，先再諗，揼咗先再諗。啊！我唔理啦！屌你媽，5蚊企，唉屌，全部上5蚊企 ，random bullshit go。未揼啊嘛。咩啊？睇邊有個字？咩啊？轉咧？講下個你自己個後備欄咯。等陣先。俾你。嗰個唔揼得㗎，嗰個揼咗會 buy 嘅你。
呢個揼呢兩個得啦，其實。可以。最上啊！你個揼位，係啦喂。 O.K. 用到用到啊，差增加36。都用到嘅。好玩啦！點轉咧？我唔知，我唔知啊，讀眼先。我覺得我有O.K. 有分啦已經。 因為咧，如果我係你啲對手咧，我見到你咁撚一彎，原來有分，我應該會跳一樓先。我完全唔知道做啲咩咯，但係我啱贏咗。哇！喂，突然間你份俾咁撚多裝嘅？走走。有人過災啦！賣一睇問期嘅，屌！ You've gone soft, brother. Too much cake. 哇！真係輸咗，過載得滯喎。唔得啊！我唔識玩，好亂啊！佢俾太多裝我啦。嗱，俾我玩，我真係啱啱 catch out 咗，一開波，我唔會再撳喎。我貪咗啊！因為太咩啊，太多嘢搞啦要。係啊，唔夠時間。好多嘢搞啦，真係。哇！裝好多嘢未拎嘅其實。笑死我，唔知你有啲咩。